今日冇咩胃口，中午就簡單做個三文治。呢個做法係幾年前喺一間小餐廳入邊食到嘅，當時覺得味道超好，返到屋企之後就邊試邊調，慢慢將佢復刻咗出嚟。後嚟只要屋企有呢啲食材，就肯定會再做一次。睇起身好普通嘅組合，味道就真係超和諧。做起身其實幾簡單，除咗吐司稍微用平底鑊烤一下，令佢變得更加焦脆之外，其他食材切一切，撈一撈就得㗎喇。今日我準備咗啲無糖嘅酸奶、洋蔥、蒜、檸檬、青瓜，仲有黑胡椒鹽。最重要嘅呢，就係嗰罐橄欖油油浸嘅金槍魚罐頭。將醬料調好之後，就將佢厚厚咁鋪喺我哋烤好嘅麵包上面。然後再鋪上一層切好嘅青瓜。再將剩低嘅醬料全部覆蓋喺上面就得㗎喇。每一次去做呢一個三文治，我覺得都係一種小確幸，簡單但係令人覺得好滿足。食嘅每一啖都可以令我回想起最初食佢嗰陣嗰種驚喜嘅感覺。配方我就直接俾到大家，有興趣嘅話，大家去屋企試試。我哋再泡一杯阿薩姆紅茶，將剩低嘅檸檬亦都一齊掉埋落去。如果中意甜口嘅，其實可以加啲蜂蜜，會更加好飲。但係呢幾日我自己食甜品就食得真係有啲多啦，所以今日就先唔落蜜糖。呢款紅茶本身係唔澀嘅，加咗檸檬之後就多咗一啲清爽嘅酸味。飲起身超舒服，同我呢一款清爽嘅三文治搭起身就真係好合拍啦。我自己本身亦都好享受一個人坐喺窗邊發呆慢慢食飯嘅狀態。陽光啱啱好，茶係溫熱嘅，三文治仲帶有少少嘅餘溫。唔趕時間，亦都唔使特別嘅熱鬧，好放鬆。上個星期喺網上面訂咗一本書，等咗1個禮拜，今日終於收到。呢幾日上海又開始颳風，窗外面嘅風聲就真係超大，但係屋呢就好安靜，都幾適合睇書嘅。趁住下午得閒，就順便喺沙發上面睇幾頁。睇下睇下，唔小心就睇咗好幾章。呢本書係講關於人體新陳代謝嘅一啲最新研究，內容都幾有意思下嘅。等我睇完，如果有邊部分覺得好值得分享嘅話，再慢慢整理出嚟同大家傾下。晚飯過後，我將所有時間都放喺調配茶上面，同埋研發嘅朋友仔已經調整咗呢兩款茶好多次㗎喇。雖然每一次都好認真咁試住調出我理想入邊嗰種香味、味道同埋顏色，但似乎仲係差少少。呢兩款抗炎嘅茶真係花咗我真係唔少嘅心思。再夜啲，仲要同設計師討論包裝嘅修改方案。啱啱開始嘅時候，以為做一款產品會好簡單，
但係真係着手去做嗰陣，先發覺有咁多之前冇考慮到嘅細節需要去注意。大概就係咁樣，一邊做一邊學。希望呢兩款抗炎嘅茶可以盡快同大家見面。呢幾日有朋友臨時追加咗3瓶 XO 醬，晚飯過後就留咗啲時間喺廚房度備料。其實做呢個醬唔難嘅，關鍵在於食材要選啱，好似瑤柱啊、蝦米呢一啲，品質直接決定咗最尾嘅風味。另外一個重點就係火候，XO 醬講究香油爆香味，用細火慢慢熬先可以等油脂同埋海味嘅味道結合，香味先夠濃郁。大火嘅話容易炒得太乾或者黐底，味道反而出唔嚟。所以呢，成個過程基本上都要喺鑊邊守住，都幾嘥時間嘅。講到尾，呢鑊醬最貴嘅都係人工。晚上12點，醬終於熬好啦，趁熱裝喺提前消過毒嘅玻璃樽入邊，一樽一樽咁排好，聽日就可以寄出去啦。廚房入邊仲飄滿晒嗰種鹹鮮嘅香味。凌晨3點接到老闆嘅電話，要我去做代駕，終於都不負重託，將朋友仔都安全送到屋企。一路上亦都係完全超乎我嘅預期，冇諗到凌晨嘅上海高架仲有咁多車，原本以為會空空蕩蕩，結果睇起嚟都係有啲熱鬧。返到屋企嗰陣，其實天已經光啦。呢一趟司機真係有啲攰，超眼瞓，所以我哋補個覺再傾。起身冇幾耐就收到朋友喺福建寄嚟嘅枇杷，已經好多年冇食過啦。每一年枇杷當季嘅時候，成日都唔記得去買。枇杷嘅品種亦都好多，呢個福建嘅品種我亦都係第一次食，每一個都特別新鮮。我呢就忍唔住攞一個嚟先試下，皮薄果肉就好滑，味道又屬於好清甜嗰一種。將一部分放喺果盤入邊，剩低嘅呢就放喺冰箱入邊，隨時攞隨時食。就係呢一刻，突然覺得真正嘅夏天要嚟啦。話時話，其實我已經好耐未去過美甲店，之前連續做指甲就真係做到我越嚟越傷心，指甲被磨到越嚟越薄。嗰段時間休養咗一排之後，我就決定回歸到最簡單嘅方式，搽指甲油。以前我指甲油就真係唔少，但係而家覺得自己喜好就越嚟越簡單，淨係想搽1、2個顏色嘅純色。前幾年大家仲可以見到我視頻入邊嘅黑色指甲，而家屋企就只係剩低紅棕色同埋裸白色。啱啱搽完，出邊就傳嚟咗煙花嘅聲音，唔知係邊個品牌嘅活動，定係有啲乜嘢節日要慶祝呢？或者係夏天嘅氣氛，突然間覺得呢一刻特別好。最後將呢一份小小嘅美好同埋煙花一齊送俾視頻前面嘅大家。